好啦，咁多位 10E 嘅同學早晨啦，咁啊睇下先啦，望一望有幾多人咗嚟先。OK，Robin、Kalena、Terry、Bruce，喂，Bruce 開個咪 say 個 hi 得唔得？講唔講到嘢？開唔開到咪Hello，Hello，Hello。OK，好得，早晨。喂，你有冇睇到琴日條片啊？睇到啦，睇到。睇咗啊嘛？OK，Kalena 你咧？喂，say 個 hi 得唔得？喂，有冇聲？有冇聲？入咗嚟好似開唔到咪係嘛？有幾位琴日係冇出現嘅，咁啊，好似阿 Carl 入咗嚟啦，Brian，阿 Brian 琴日阿 Brian 同埋阿 Carl 同 Robin 琴日都冇入到嚟。OK，anyways 咁啊，琴日條片記得花少少時間去睇睇啦，咁亦都可以繼續再操下啲題目，有唔明就問啦。OK，咁啊都陸續都喺度 keep 住問緊噶啦。咁如果你發覺咧有啲問題我係可能等咗一段時間，即係例如可能等咗大半日或者一日到我都未覆你咧，可能係沉咗底啊。咁如果 in case 咁嘅狀況咧，就自己就再提一提我啦嚇。OK，咁好啦，今日咧就我哋係算係一個叫做Term 3 exam 嘅compulsory part 嘅最後一個補課啦。咁呢個補課咧，咁其實就會 go through 翻曾經我哋教過嘅課題啦。咁基本上我哋成個成年嘅嘢都考晒噶啦，即係你嘅 Chapter 1 to 10噶啦。得唔得？咁總共有10課，咁啊，照係喺10課裏邊咧，OK，咁今日就原定咧就用90分鐘處理嘅90分鐘。咁其實不如我哋嘗試 overrun 多少少啦，去到100分鐘啦。OK， 100分鐘好唔好啊？望一望先啦。即係唔好100，即係90，總之差唔多啦。OK， 90至100分鐘啦。OK， 咁啊原因咧，我大概可能每一個課題咧都嘗試下，都盡量提，即係都每一個課題都同你 go through 10分鐘咗緊。OK，咁啊大概就嘗試下，即係將曾經噏過嘅問題咧，你想問嘅都出聲問。咁啊有 MC 亦都有長答題，咁啊都可以拎出嚟講嘅。OK，盡快 go through。首先問一問先，有冇同學本身係有問題想問嘅咧？呢一課咁啊有Carl 開個咪得唔得？係早晨啊，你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想問嘅咧？講乜？即係大家都係純粹都係想拉尾做翻個 revision，等我聽一次我講啲乜係嘛 ？OK，如果有問題咪隨時出聲，咁我咧就拎出嚟啦。咁我先望一望翻我哋手頭上咧，咁不如1同2嘅呢兩課。通常如果你有佢嗰個每一課嘅嗰個 textbook 啦，咁你自己都開定嚟揭一揭啦。咁我都喺度 show 翻先，我又唔係好記得我係咪課喺晒樹，等我望一望先啦。1、2、3、4，用1咧，好似冇1喎喺度。我扯埋過嚟先啦 OK，我哋得個2啫，2就已經係嗰啲咩 complex number 嘅嘢啦。OK，等等我，咁當然啦，就其實係我哋嘅最近嘅呢幾課咧，係會考得多啲嘅。咁之前嗰啲快手同你 go through 啦，我都多啲嘅程度，直頭係差唔多一半噶。OK，咁我而家就先攞翻個第一課出嚟嘅。咁你如果直頭係飛嘅咯，有啲位我直頭教技巧，咁睇你有啲印象記得 OK 跟到，我就即刻就講下一題啊咁噶啦吓 OK，咁啊主要都係講題目多 OK。好啦，咁我哋第一課咧 quadratic equation 咧，咁基本上直接就睇後邊啦 OK。後邊咧我諗你自行地去睇翻有啲題型嘅話咧，public exam question 呢啲位啦 OK。如果你有筆記嘅，唔係 sorry 唔係有筆記，有書嘅。OK， 自己揭一揭啦，咁啊，通常都係攞翻拉尾嘅呢少少位置啦。操題目係最好嘅一個 revision 嚟噶啦 ，OK， 仲比睇呢個 summary 係更快添啊，呢個 OK。咁咧就呢啲其實都係啲功課上曾經做過嘅問題嚟嘅 OK。咁就嗱睇睇我哋例如邊啲例子咧，例如我哋下邊嘅呢度有幾條例子咧，其實呢啲位我 expect 你都應該用翻我哋曾經教過啲小技巧啊，唔知你仲記得唔記得？咁啊，例如咧啲乜嘢咧？例如好似我想同你講嘅第5題，第5題嘅呢個位置，我會抽樣問㗎吓。你做嘅時候，你係會點樣做咧 ？OK，呢個情況即刻抽樣試一試。如果你有書嘅，記得揭一揭你嘅第53頁 53噶。OK，
好啦，咁啊問一問下現場嘅家庭觀眾 Brian 啊 ，Could you please open the mic？OK，turn your mic on。OK，好啦，想問下呢一嚿係乜嘢？你會點做咧？ x 減 a 等於0，然後 x 減 a 減1等於1。冇錯，啱啊！記得我哋曾經有一招，兩邊一樣嘅，記得啊，約就等於0，x 減 a 就等於0，冇錯。約剩嘅記住呢一度同右手邊仲有個一字喺度啊，唔好以為冇晒嘢啊，仲有個一字喺度，即係 x 減 a 減1就等於1，冇錯。咁換言之 ，x 就等於 a，另外就 x 就等於 a 加2嘅，換言之答案就係 D 噶啦。OK， 呢啲係直頭秒咗佢啦，已經。OK， 咁呢一招係用咗我哋嘅咩口訣咧？約走等於0。OK。咁有部分同學仔問幾時用約走等於0，用咗兩邊有得一樣樣，你有啲約咁咪等於0咯。OK， 約走嘅就即刻寫走鏟走佢，即刻寫到等於0先，千祈唔好留呢個嘢。約剩嘅就自行地剩翻低就等咗佢就常用噶啦，唔係淨係 quadratic equation 用得。OK， 任何 equation 都得，係任何 equation 都得，總之兩邊係 factorize 咗，你有得約就得噶啦，即係佢可以係 cubic，OK， 可以係4次、5次、6次都得。OK。咁另外就仲有呢一種啦，呢種題型啦，呢個情況又點算咧？又再抽樣問一問阿 Bruce，OK，Bruce 你會點處理第4題呢個位置咧？都睇大家咧，最好睇紙同埋張筆啊。OK， 好啦，講講。即係咧右邊就係2k 嘅 square。OK，good， 跟住咧？跟住 x 減 k 等於正負 2k。哇 ，exactly，very good 啊，仲記得啊 ，OK， 係啦，冇錯，呢啲第一個講咗噶啦，冇錯。我平方對你平方嘅話，咁即係話我哋係你或者我係你嘅負數 ，OK， 呢個係我哋第2個曾經教過嘅 skill， 都好常用噶啦。咁所以咧，即係 x 係可以係 3k， 或者 x 係可以係負 k， 冇錯。咁啊，即係又係搞掂咗。咁你又唔需要下下都抌個答案上去 check 啊嘛，係咪 ？OK。咁跟住咧就呢度都有一啲叫做係啲文字題啦，文字題咁文字題你慢慢睇。我發覺你哋咧有部分同學仔咧計係識計嘅，但係如果你寫條式出嚟咧，好似都 OK 弱啊。因為我哋啱啱喺嗰個 quiz 度咧，都曾經見到有同學咧都唔少同學仔中招舐嘢嘅。OK，咁所以你自己留一留有每個字嘅字眼啊。例如我俾個例子你啦，兩題就10年又有07年都有，就呢條先啦。嗱 OK， 佢話 x be the larger one of the 2 consecutive odd numbers 啊，記得兩個嘅單數。兩個連續單數，有個連續單數嘅 x 係大啲嗰個啊嘛，咁即係你另一個就自然係乜嘢啊 ？x 減2咯，係嘛 ？OK，x 係大啲，咁另一個就自然細啲噶啦。咁細幾多咧？咁梗係你單數梗係隔咗2噶嘛。咁啊佢話啦 ，the sum of the squares of the 2 odd numbers is less than 4 times the product of the 話擺到明咧，就一堆英文字，就係想你閱讀理解。OK，咁你自己慢慢睇翻嗰啲次序唔好錯。sum of the 2 squares，OK， 講到明係我哋嘅。平方嘅和啊吓，咁即係話 x 嘅平方同埋 x 減2嘅平方，咁佢又和咗之後再點咧？佢話 is less than 啊 ，less than 係少於細過咩咧？你唔好即刻寫個細字啊！呢個大佬唔好就咁寫呢個，佢細過幾多咧？係一個等式嚟嘅。OK， 我知佢細過，但係唔知細幾多。咁即係話係左手邊就同右手邊比較咧，記得呢邊左手邊係細啲嘅。右手邊係大啲，咁你大幾多咧？咁啊，第一睇一睇埋先啦。4 times，OK， 右手邊咧就呢一個係4 times the product of the 2 odd numbers 啊，4倍嘅 product of the 2 odd numbers， 咁即係表示將嗰兩個乘埋啫嘛，係嘛 ？OK， 就 x 啦，同埋 x 減2啦，呢基本上快手同你講埋。OK，跟住呢一個4倍嘅兩個嘅積，就話多去2咁多，咁即係記住，即係右手邊大呢邊咧，你就自行減翻2啦。OK。Finally, please minus 2，OK，、okay? 咁你就兩邊就係等噶啦，OK， 咁所以呢一個基本上都好順暢地，應該即刻你就會見到個答案，其實就係 B for 唔係 ，sorry 對唔住 ，C for cat 嘅應該係 C for cat 噶，睇下係咪先？誒 D 喎，我望一望先，我寫出唔好意思，我自己寫啱咗，但係揀錯答案啦，嗱，所以小心呢個位置。OK， 我自己都瀨嘢，無啦啦噏咗 C 出嚟 ，OK， 所以記住嗱，我都唔係聖人 ，OK， 我都係人，我都有大意嘅情況，咁啊，所以你記住，到時咧唔好一味得個快字，要準咗先好快 ，OK， 唔係快而準，係準而快 ，OK， 咁下邊呢個自己搞掂佢啦 ，OK， 跟住就我諗可以嘗試下，可能快手睇下一個得啦，而家 ，OK， 我諗呢一度睇下望一望先，呢一度或者你哋會唔會有啲咩想問？呢種例子，
嗱，上面咁我相信你哋識做啦，上面嗰啲應該都屬於係正常題型，你都係自己 set 翻條式出嚟嘅啫，或者代嚟代去嘅啫，冇乜特別。OK， 反而即係功課做過一次噶啦。呢條仲記唔記得點處理？嗱，開咪講講啊，今次亦都抽樣問一問試一試 Evan Lam 喺咪度？喺度，喺度。係 OK。So what should you do with this problem？將個 alpha 代落個 x 度，然後再 solve 咗 equation。OK， 但係呢度嗰個係 beta 嚟㗎，呢個係 beta。係啦，呢個係 beta 嚟嘅。嗱，代落 x 度係 very good。嗱，代落 x 度即係表示咧四嘅 beta square 啦，就減5倍嘅 beta 啦，再減1就等於0啦。OK， 好啦，咁跟住你點樣從佢俾你嘅呢一個資料，去慢慢砌數砌到下邊嗰個樣咧？因為你始終你要計下邊啲抽啊嘛，係嘛？咁你點算啊？乘負2。OK， 醒目啦，乘負2嘅話，嗱，如果乘負2，將我哋成條黃色咧就乘翻負2嘅話 ，OK，multiply by -2，so you will have -8 beta square plus 10 beta，OK，plus 2 is equal to 0， 兩邊都係等 ，OK， 冇錯，砌到咁樣樣，以為乘咗負2即係差唔多啦，見到呢一分啦，我見到佢要記湊嘅佢呢一分啦，係咪 ？OK。砌數冇錯，砌到咁嘅樣，但係問題佢要加7喎，就我加2又唔係好夠，我加2去到就係0，咁我仲要再加到幾多啊？加翻5。加翻5咯，再加多個5啦吓，再加多個5，即係加5嘅右手邊就即係5咯，係咪？即係答埋 A 咯。OK， 咁我哋仲有第二個方法，有冇同學教到我另一個方法咧？如果我唔想做呢個動作嘅話 ，OK，is there anyone who can help me with another approach? This time maybe Robin，OK， Robin。Could you please turn on your mic? Hello。係，我想知你可以用咩方法處理咧？我覺得係alpha 加 delta 同埋 alpha 加 delta 添喎。呢個係 beta 嚟，講一次啊！你講一次。即係你揾佢嘅 sum of root 同埋 product of root 唔使睇一睇你，唔好搞 sum of root。因為始終佢淨係講其中一個 root 嘅效果啫嘛，就唔使 alpha 加 beta。咁唔好見到有 beta，即刻就諗 sum of root product of root， 即係呢度係冇 beta，sorry 冇 alpha。所以我哋有第二個方法，聽住 method two。method two 咧都係簡單嘅，技巧好簡單就係咩咧？喂，你諗下，我要計嘅係呢一抽嘢啊嘛。呢抽嘢如果我哋有一個7加10個 beta 減8 beta square。咁我都要知 beta 係乜嘅時候，如果我知 beta 係乜咧，咁我都基本上即刻代多落去啦，係咪？咁我知唔知 beta 係乜咧？你可以知，你計咪得咯？點計啊 ？By using your formula 01，OK， 係嘛？撳機撳一次，咁計數機撳一次啦 ，OK， 咁自己撳嘅時候你自己撳啦 ，OK。formula 01咧會做到4負5同負1，就撳翻條式出嚟嘅呢一個位，4負5同埋負1 ，OK。撳完就做到個數咧，哇，好鬼核突嘅，我計到個數咧。就可能我就當 x 係幾多，等於咧就 1.42539053，OK 好核突嘅。咁唔使傾啊，你自己 save 喺嗰邊度咧，你自己 save 喺個 B 度咯，你自己將佢 save 喺個 B 度啊 ，OK。save 咗噶啦，我自己撳咗機噶啦 ，OK。到時你咪直接就喺度7啦，再加10個 B 啦，再減翻8B square 啫嘛，非常之簡單，7加10個 B 減8B square，OK。一樣係做到5噶，自己撳機撳到出嚟噶吓 ，OK 得唔得？所以你明白我講乜嘅圖仔？唔該喺我哋嘅 chat box 嗰度打個1字俾我啊，唔該 ，OK。即係你哋 go through 過曾經我就快手飛噶啦，所以希望你哋跟到就即刻快手撳。有2個方法記住 ，OK。咁你一係就砌數，一係就撳機。好啦，撳我哋 chapter 2啦吓 ，OK，chapter 2啦。chapter 2咧基本上喺我哋嘅我琴日都放咗條片出嚟啊。chapter 2。咁呢一度咧就好多問題咧，就係關於嗰啲叫做complex number 啦，或者 I 啊，嗰啲都係知 sum of roots、product of roots 嗰啲嘢噶啦，又有 I 啦，諗到呢啲嘢。咁我哋咧，我睇下有冇啲咩長答題先。咁其實呢啲屬於係啲短答嘅居多。咁我哋望一望翻先啊，睇下先。呢度好似都有啲。OK， 嗱，我哋如果你有書嘅 chapter 2咧，都提醒你少少問題啦，即係例如咧，即係你嘅第54頁啦。54頁嘅，咁好多時咧就你喺我哋嘅呢度一堆嘅 I 嘅問題裏邊咧，咁我唔知有幾多台仔有睇到我琴日條片啦。我琴日 set 咗出嚟咧，講咗呢一條嘅第53頁嘅呢一條嘅 ，OK。我想睇睇有幾多台仔睇咗我條片嘅，同學打個 Y 字啊，唔該。因為我發覺好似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咧冇乜人俾反應我。OK，有睇到條片嘅打個 Y 字，唔該。
OK， 而明我講乜嘅嗱，冇睇到唔使打噶 ，OK， 我想即係統計一下啫，所以真係唔多，真係唔多 ，OK， 咁如果真係唔多咧，我即刻都考大家啦，咁一齊望畫面啦吓 ，OK， 咁我哋呢條例子我陣間可以俾你試一試，但係我想睇下有啲咩例子先咧，講啲比較簡單啲點點的，譬如說是什麼呢？咁啊，呢一度。我諗因為楞到 I 之前咧，都可以同你講少少，都係 quadratic equation 有少少呢啲咁嘅例子。例如呢度先啦 ，OK，equal root 嘅，咁呢個情況應該大家都記得啦，應該 delta 會等於乜嘢咧 ？delta 會等於零啦，equal root 啦，係咪？OK，咁到時你就自己計翻個 b square 減 4c 都要零去計翻個 a 啦，呢啲簡單自己做啦，OK。呢個咧喂，what should you do with this problem？嗱，呢個係2015年嘅，我相信大家可能已經唔記得咗嘅話，咁攞定支紙同筆出嚟落手計一計。呢度想嘗試下俾你用1分鐘嘅時間落手做一做 1 minute，OK， 1分鐘嘅時間。轉頭同你開估啊 ，OK。我哋每課10分鐘，其實而家已經用1分鐘嘅時候都好奢侈噶啦，咁快手1分鐘試一試啦 ，OK。揾到答案，將個答案打出嚟喺個 chat box 嗰處喎，唔該。OK，B for boy 有唔少同學仔做到嘅，做唔到嘅就望一望我點樣做。OK，呢種例子咧，通常我哋都會有我有2種做法啦。咁先講第一種咧，你就會好自然就會用咩咧？你就會呢個我記得嘅 alpha 加 beta 嘅 all square 就減翻2倍嘅 alpha beta，呢個咧就應該喺你嘅 term 1嘅時候學過啦，係咪 ？OK， 咁你即刻就好巧妙地見到咧，就 sum of roots 同埋 product of roots。OK，sum of roots 嘅話，你直接咧就係負 B over A， 呢個就 C over A， 咁呢個要記嘅，緊記你係要記嘅 ，OK， 咁跟住咧就將呢一度就我哋有一個K 嘅 square 啦，因為你負得正啊嘛，你平方咗都冇咗負噶啦，係咪 ？OK， 佢就減翻2倍嘅 C over A 就減翻2倍嘅 C over A， 咁即係得啦，冇錯啦 ，K square 再加4啦，冇錯啱啦。咁呢一個咧就都 OK 嘅，咁但係我唔知你會唔會有另一個方法去做，因為有時咧你唔係咁容易去揾到我哋啱呢種例子嘅，即係咩意思咧？唔係咁容易用到你嘅根和根積嘅有陣時 ，OK？咁有啲咩例子可以同你講咧？嗱，呢個係咪大家都跟到啊？我相信大家都應該 OK 跟到係咪？嗱，如果第二種情況係點樣咧？例如我俾個比較核突啲嘅，我相信呢一度都好似曾經出現過，都望一望翻，查翻出嚟先，睇下仲有冇印象。嗰條例子等我望一望下嚇 ，OK， 有條嘅例子，應該其實都係 MC 嚟嘅，不過我唔知佢我有啲印象唔係太記得佢放咗喺邊啊。唔緊要啦，我揾得嚟就喺我自己嗰本。嗱，呢本就你冇嘅呢本，你猜睇題目得啦 ，OK？ 因為呢本係我哋喺出邊嘅一本賣緊嘅一本書嚟嘅，可能你自己都見過啦 ，OK？ 書展都有 ，OK？ 嗱，你望一望呢一度，望一望我哋畫面啊 ，OK？ 有條咁嘅例子喺呢度。嗱，好似呢個例子咁，你望一望翻我哋畫面裏邊有一條咁樣嘅2003年嘅改編自2003年嘅問題 ，OK？ 類似問法，不過佢就唔係 alpha beta 嘅 AB are the roots of this equation，OK？ 有人嚟講式俾你，跟住叫你求咩咧？唔係 A square 加 B square 喎，係 A square 加3B 喎。今次哇大鑊啦！今次呢個樣，我又再俾多一次1分鐘時間你落手計計，睇下你嘅答案做到幾多，好嘛？1分鐘嘅時間落手即刻試一試。
頭先嗰個做得 OK，呢一個再 advance 少少嘅，有答案打出嚟，同樣地唔該。OK，time's up，好啦，咁啊，好明顯咧，暫時好似未有同學仔有答案喎，係嘛？卒之難到你啦，嗱，教過一次嘅，唔記得唔緊要 ，OK， 唔記得唔緊要，點解？因為我嘅作用就係咁啦 ，remind 翻緊你學過啲乜嘢 ，OK？其實我哋要做嘅話咧，呢種例子你發覺咧有兩種做法去做，兩種做法啦，講一次，咁嗰兩種咧，其實就先講正常嗰種先啦，好嘛 ？OK， 正常嗰種咧，你就要諗辦法，就諗下，我係咪要揾翻 A 加 B？A 乘 B，OK， 跟模跟積啦，係咪 ？OK， 咁我哋嘅 product of root、sum of root、sum of root that should be for B over A， 咁即係你應該有個3啦，係咪 ？A、B 係咩咧 ？A、B 你係會有一個C over A， 咁你就 H 嚟嘅，得唔得？so far 呢一度跟到嘅同學打個 Y 字俾我先，跟到打個 Y 字俾我 ，OK，good， 好啦，跟住落嚟下一步咧，問題就係我唔係咁容易用到跟模跟積喎。嗱，點解咧？你發覺我哋呢個情況 A 加 B 等於3，大佬而家佢唔係叫你記 A 加 B 嘛，係 A square 加 3B。咁呢個咧我又見唔到 AB 喎，咁大鑊啦，點算咧？其實呢一度嗱，我而家仲係同緊你講正路方法。如果佢喺長答題考你嘅時候，你個步驟好簡單。你諗下，我要計呢個係 A square 加 3B 嘅時候 ，A square 如果嗰邊有個 B square，梗係最好啦，係咪？但係如果你冇啊嘛。你冇嘅時候就用唔到頭先個招啦，係咪？你用冇嘅時候咧，咁即係點樣？邊個類似咧？唔係後邊類似，反而係前面類似。好地地有平方，咪好地地冇平方，你就一個有一個冇，咁點算咧？咁啊，即係呢個類似，我唔係好想見到佢，我唔想見到有平方。咁冇辦法可以令到佢用一個冇平方嘅嘢嚟表達咧？點樣用到冇平方嘅嚟表達都有平方嘅嘢咧？係咪寫 A 乘 A 啊？我唔係想你咁寫咁簡單 ，OK？A 乘 A， 我係鬼都知係 A square 啦。我想知道，直頭唔想見到有自己乘自己嘅效果喺度。咁點算咧？你想象一下，呢度有一個句子好緊要嘅，邊一個句子咧？佢話咗俾你聽 A， 嗱，你而家想處理呢嚿嘢啊嘛 ，A square 啊嘛，我就攞 A 先。A is a root of this equation。A 係呢條式嘅 root 嘅話，即係表示咩咧？即係 A 嘅平方減3個 A 再加 H 就等於0。呢一度跟到啦，係咪？我淨係代 A 落去，你做到呢條式。你唔使代 B 噶啦，點解唔使代 B 咧？因為我 B 嗰度冇問題啊嘛，係咪？係 A square 先有問題，我唔想見到呢個 A square 啊，呢個唔想見到佢，咁點算咧？有冇辦法用到我哋嘅 A 或者其他嘢去表達到我哋嘅 A square 咧？呢度見到啦已經。A square 原來好明顯就係等於咩？3個 A 再減 H 啊 ？Is that clear？ 係嘛？係咪好想即刻同我講？哦，原來咁簡單，係冇錯啫。A square 咧，原來係可以用3A 減 H 嚟表達噶。換言之，即係話咧，你成個 A square 換到3A 減 H 嘅話，咁即係表示哦，所以 A square 就等於3B 嘅話，即係3A 減 H 咧，再加翻3個 B 咧，就係你基本上數值一樣噶啦，好明顯，成個A square 就用咗3A 減 H 表達。換言之，咁你咪好開心啦，完全見唔到有我哋嘅平方喺度。So that's why we have the 3，okay? Take out the common factor, okay? So we have 3 times A plus B minus H。咁呢度係咪好巧妙地用到我哋嘅根和咯？根和係幾多？3。So that we have 9 minus H。OK， 答案係 C for cat。明白我講乜嘅同學消化到嘅，唔該打個1字。OK， 應該記得我講過啦，咁我拎翻出嚟講，咁呢個咧係一個叫做 Paper One 嘅 approach 嚟嘅。OK， 你記得我哋曾經講過3個字降次記，我哋有個降，將個次方降翻落嚟。OK，
呢一個降次技就係咁樣計，即係其實個技巧係點做咧？個技巧就係將我哋嘅 A 咧抌翻落去條式入邊，咁你就見到呢個效果，咁你就好巧妙地將 A square 咧就用到我哋嘅次方低一級嘅 A 去表達啦，冇錯，呢個就用嚟降次嘅，得唔得 ？OK。咁啊，當你消化到啦，有時都唔敢講太快，OK？咁啊，但係希望你都學過一次咧，應該都好容易 pick up 到。第二個方法係點處理咧？有冇同學仔幫到我咧？記唔記得咧？但其實通常呢啲咧，即係旁門左道嘅小技巧咧，好多時我哋上 live 嘅時候出聲，有人講，有人教嘅咧，通常係邊個講咧？今日冇入到嚟啊，嗰個應該 Oscar 嚟，OK？咁但係如果冇咗 Oscar 喺度，好似真係冇乜人答到。我希望唔係淨係得佢諗到，仲有冇人諗到啊？諗到可以開咪講嘅喎 ，OK？我試下抽樣問一問下，睇下邊個冇出聲先。Terry Wong 係喺度，記唔記得用咩方法處理啊？如果我哋唔用呢個降次技，嗱，其實我哋個邏輯咧好簡單啫，都係嗰句啦。如果你知道我哋 A 係乜 B 係乜嘅話，有個實際數值俾到我，咪最好啦。有咪照撳機咪得咯，係咪？但我冇 A 同冇 B 嘛，點解冇咧？因為呢條式我都冇個 H 係乜，咁你咪監粗屈個數字落個 H 度咯。你成日都記得我曾經講過一個3個字嘅口訣就係叫咩？叫做合理屈啊嘛，合理地屈個數字出嚟。屈啊，或者代啊，代啲咩咧？代個數字落個 H 度啦。咁啊，嘗試下代個 H 落去嘅時候咧，咁你睇下計下我哋嘅 A 同 B 係各自幾多 ？OK， 我哋試一試咯。咁你代啲咩好咧？嗱，你揀過啦 ，Terry，不如我話你講嚟聽聽，你揀個咩數字俾我啊？喂，聽唔到你講嘢喎，你開個咪未？我有人講代2啊嘛，我見到啦，算啦，阿 Robin 快過你啦，佢打字打個2出嚟 ，OK， 就打個2出嚟俾佢咯，好嘛 ？OK， 好啦，咁我哋就試一試撳機咯，你試下落手撳一次機咯，你記住你代咗一齊2啊 ，OK， 咁到時就直接咧就將呢個咧就1啦、-3啦同正2啦，哇，好靚添啊！呢個真係冇得頂啊 ，Robin 你2同1啊，你計到我哋兩個 X 值咧，一個2，一個1，咁你好自然就將呢個2同1咧就放喺兩個位度。得唔得 ？OK， 咁到時你就有個2嘅 square 啦，就加翻3啦 ，OK 就做到7啦。咁你就見到啦，咁邊個做到7咧？你嘗試下睇下邊個代 H 係2嘅時候，你會做到7咧？得一個啫，係嘛？得唔得？所以呢一個做法就係咁簡單，明白嘅同學打個 Y 字俾我啊，唔該。係咪好簡單呢個邏輯？即係照代啫嘛，咁啊，但係屈啲數字俾佢啦，屈個數字俾佢，屈到佢出到你呢個你係好彩嘅，老實講，阿 Robin 呢個數學好彩，可能你試過屈到個靚數出嚟，有陣時可能唔靚咁點算咧？嗱，我哋試多個啊，俾個例子俾你 ，OK？ 假設如果你做到個數唔係靚嘅，即係例如可能你屈個數，可能我當我懟個1俾佢啊。Assume，OK？Suppose that I have put H equals 1。我當我袋咗1落去嘅時候，咁到時你嗰啲 x 同2，即係 x 同 x 嗰兩個值就唔同咗啦，試一試啊嘛 ，OK？ 就呢啲我拆定佢得啦。好啦，最後一次，1-3同正1，哇，超樣衰，2.6幾啊！後邊仲有一抽我唔寫啦。另外就第二個就0.38196幾嗰啲，喂咁鬼死樣衰，不如就咁啦，監粗自己 save 低佢啦。你唔使抄唔使成，我寫俾你睇，純粹俾你知，等我純粹俾你知，我撳到呢個數，你撳翻呢個數就已經啱噶啦。咁咧到時呢個就叫 A 咯，呢個叫 B 咯。其實你可以調轉嘅，你絕對可以調轉嘅，冇所謂噶呢個 OK。叫 save 低佢先啦 ，OK。咁到時直接就撳翻呢條式出嚟就搞掂噶啦。兩個爛數懟出嚟就發覺有個 A 加 3B， 照撳 A 加 3B 得噶啦。sorry A 平方加 3B 啊。到時撳完出嚟嘅數係8嘅做到。你試下自己撳一次啦，應該係計到8噶。
OK， 咁你計到8嘅時候，你發覺咧邊個代 H 係1啊？嗱，而家啱啱對代1落去啊嘛。邊個做咗8咧 ？C 咯，得 C 做咗8嘅啫，得唔得？明白啊嘛 ？OK。咁啊，暫時如果呢個跟到咧，咁我都提一提大家啦。咁有部分同學仔佢話阿 Sir 唔係喎，有時咧我代啲數字落去個 H 度咧，我計唔到數啊。有部分同學仔發覺計唔到數啊，點解咧？因為佢發覺到咧嗱，如果假設咧我試過咧，我對咗7俾佢得唔得咧？對7俾佢嘅話，你發覺咧好似唔係好夠減嘅，試一試。即係或者咁講，你計唔到數出嚟啦。OK， 你試一試睇係咪啦 ？OK， 我哋撳到個1啦、-3同正7啦。Oh math error。嗱，咁啊 math error 嘅時候，即係表示咩咧？即係表示你計出嚟嘅嗰個咧係一個虛根嚟噶。OK，math error 即係表示咩咧？有冇人答到我？即係表示咩啊？即係表示個 delta 細過0，你先至會做到 math error 噶嘛。所以我建議大家，其實我哋代數咧，頭先同你講咗阿 Sir，我啱即係用咗屈呢個技巧做，我未用到合理嘅呢個動作。合理呢個動作咧，其實我頭先都未同你講個巧妙位，點為之合理咧？即係你代完出嚟計到數，你咪合理咯。係咪？如果你咁樣你代咗7字落去計唔到數，咁咪唔係好合理咯，係咪？咁點樣可以整到佢為之合理咧？有冇啲咩巧妙位咧？我代啲咩 number 先令到佢有嘢出到嚟咧？有冇人噏到俾我聽？知唔知點解？知唔知用咩技巧？阿 Bruce 知唔知啊 ？Bruce 開唔開到麥講？知唔知通常我哋根據咩條件嚟屈啲數俾個 H 啊perfect square。唔一定要 perfect square。我哋目標咧就係最好啊，中間呢個數字最好盡大。如果隔籬呢啲位置有得俾你代嘅話，最好就盡細。嗱，點解咧？個技巧盡細7嘅話就太大啦，可能你代1都 OK， 1都 OK， 頭先試咗一次啦，係咪？咁點解話中間要盡大，後邊要盡細咧？兩邊要盡細咧？個原理正常人都未必熟，你哋呢班應該熟啲。點解咧？中間盡大原因好明顯，記唔記得 delta 如果要大過0嘅話，即係表示 b square 要減 4ac 要大過0，係咪？咁係咪即係表示 b square 要大過 4ac 啊？咁 b square 大過 4ac 先至能夠做到佢有一個 real root 走出嚟嘅時候，咁係咪即係表示 b 最好就越大越好啦 ，ac 就越細越好啦？理解唔理解到我講乜？明白我講嘅意思嘅時候，大家打個1字俾我 ，OK？ 所以如果一個少少巧妙位，你想代嘅時候，就係睇下你嗰個未知數係處於咩地方出現。佢處於頭同尾咧，咁最好就代啲細值俾佢咯。佢如果嗰個 H 咧係擺咗喺中間嘅時候咧，咁最好就俾個大數俾佢，咁你就會一定出到數出嚟噶啦，得唔得 ？OK？ 咁所以呢啲小技巧喺度就同你講啦。正常人我都未必會講嘅，因為深入咗少少呢個已經會呢啲技巧就 OK。咁所以呢度有兩個技巧，一個方法就係正路去做 ，OK？ 就係鋼詞。另一個方法就代嘢落個 H 度去計一次 ，OK？ 咁啊代嘢落去就記得啦，就代到有為止啦 ，OK？Good。好啦，咁啊，我諗相信呢一度第2課咧，都講咗好長下啦 ，OK？ 咁但係就I 部分都同你講少少啦 ，OK？ 啱講咗啲正路嗰啲啦，咁啊 I 幾時會出現咧？就係表示啱啱如果你有出現虛根嘅時候咧，個 square root 入邊有個負數咧，你就好自然會有個 I 走出嚟噶啦 ，OK？ 咁我哋呢一個位置。show 翻邊條咧 ？MC 嚟呢一度，如果你嗰台如果有抄到呢一份第53頁咧，我想同你做呢度第3題嘅情況。OK， 嗱呢個位置第3題，嘗試俾你用1分鐘時間一齊落手做一做，又再用多1分鐘時間落手做一做，轉頭同你開估啊，咁啊俾個答案出嚟啊，盡量 OK。
一位同學做咗 A， 咁我哋咧嗱記得要搶時間 ，OK？ 咁睇下你覺得正常做法會唔會好花你時間？好花時間嘅時候咧，你就盡量就睇下有冇啲旁門左道啦。始終呢個 MC 咧冇步驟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做嘅話咧，如果我見到呢個情況，佢問一個咁樣嘅你當係一個叫做 complex number 有 I 噶啦 ，OK？ 有 I 嘅 complex number 裏邊咧，究竟佢個 real part 係乜？你個目標係要做到佢咩樣咧 ？A 加 BI 咁嘅樣，呢個就係你個 real part 啦。係啦，呢個就係你個 real part 啦。咁如果我會點做咧？如果見到呢一嚿嘢咧，你正路地去慢慢做嘅時候咧，你都要通份模。嗱，首先我記住睇一提你少少嘢 ，I 嘅5次 ，I 嘅6次，呢啲高過4次方嘅一啲 I 嘅情況咧，個數就已經幾多嚟嘅咧 ？I 嘅5次點樣化簡㗎？有冇人知道啊？記唔記得？講過㗎啦，應該記住 I square 係幾多啊？冇錯，-1嚟嘅 ，very good 啦，我自己答翻晒嘅。OK，I square 負1啦，係咪？咁跟住下一個咧，有個比較特別啲要記住 ，I 4次幾多嚟㗎？冇錯，係1嚟嘅。OK， 又係我答翻晒嘅呢個。I 4次1嚟嘅，你諗下 I 4次係 I square 乘 I square 啫嘛？你負1乘負1，你咪做到1咯，係冇合理啊？係咪 ？OK， 咁所以我想提你咧，就係換言之咧，有個即係有個 cycle 咧，你大概要知 I。下一個就 I square， 呢度 I 3次，呢度 I 4次。你留意下啦 ，I square 係負1嚟噶嘛，負1嘛係咪？你再乘多個 I 咧，呢個就變翻 I 啦，係咪？啊負 I，sorry 負 I， 再乘多個 I 類嘅話，就負 I square 會變翻正1嘅。所以如果你再去到咩5次嗰啲咧，又再乘多 I 俾佢啫嘛。咁所以你發覺咧，我哋呢個 loop 咧，你呢個 loop 咧，就永遠都係由 I 啦。負1啦，負 I 啦，同正1咁樣去 loop 嘅啫。咁你發覺如果咁樣 loop 嘅時候咧，咁我講過好幾次啦，就係逢親你 loop 到去4嘅倍數次方，因為你呢個 I 嘅5次啊嘛，6次、7次、8次呢度咪8次咯，係嘛 ？I 嘅12次咯，你再下一個16次嗰啲，全部呢4倍咧，全部一定係1嚟嘅。所以呢個自己記咗佢，記咗佢，逢親4倍。嘅 I 嘅次方咧，第1嚟嘅。咁換言之，所以即係話，如果你見到 I 嘅5次，咪即刻就可以變成 I 嘅4次，再乘 I 啦，係咪？咁咪即係 I 4次1嚟噶嘛，係咪？呢個就 I 咯，係咪？咁如果呢個 I 嘅時候，你再望埋，咁 I 6次即係幾多啊 ？I 6次其實係即係 I 嘅2次啦，係咪 ？I 2次即係負1。咁呢個係基本上你一定要知嘅嘢，要熟嘅嘢。如果你到而家都未做到答案嘅時候咧，好明顯可能呢個位你未熟。你要熟嘅話，就記住呢個旋轉呢個螺旋形嘅樣啦，記住嘅樣啦。OK，I 4倍就一定做1。咁換言之，下次呢啲位咧，即刻你寫翻呢個樣咧，就 Y X 啦。4加 I over A 加 I 減負1即係加1啦。係咪減佢真係加啦？係咪 ？OK， 好啦，咁樣跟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再下一步啦。OK， 下一步點做？我想問嗱 ，Robin 你有答案嘅？咦，唔係喎，你答咗 D 喎，點解會 A 完之後 I mean D 嘅？唔知 OK， 但我想知你係咪咁做先？唔係啊，我塞數落去計。醒目啦，其實你方法濕數咧，應該係都係一個幾好用嘅方法嚟。咁但係當然，如果你唔濕數，我都照一次過同你做埋正常做法。正常做法呢個 OK， 我都係一樣純粹化簡啦，跟住再通分母啦，通埋先。點通咧？呢個位置，呢個位置等於啦，我哋就有個 A 加 I 啦，跟住4加 I 啦，跟住就乘翻 A 加 I 啦，係咪通分母啦？係咪？咦？但係嚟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你又再望多少少嘢，我又唔係好想見到有個 A 加 I 喺度做，唔想見到 I 做分母。有咩方法令到我唔想見到 I 做分母咧？我哋有理化個分母先。How do we rationalize the denominator？ 剩翻個咩俾佢？呢個揾同學幫幫手先。Evan，can you please help？ 乘 A 減 I 係啦 ，over A 減 I 冇錯。咁正路就你啲做法係咁啦，係咪？咁啊等於啦。OK， 咁下面就自然會 A square 啦，就減 I square， 減 I square。咁減 I square 即係加翻1啫，你減負1即係加1啫嘛。OK，
上面就你可以望一望埋啦 ，OK？ 咁如果你識幾個一齊買嘅時候，咁點算咧？呢個嘢，咁你會見到有個4加 I 啦，咁呢又係啦 ，A 加，唔好意思，我望一望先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上面漏啲嘢，有個加字嘅黐線，這裡有個加字噶，得唔得 ？OK？ 抱歉。咁就望一望啦，咁上面我哋霸一霸揀先啦。呢個哇呢個幾煩啊，4加 A 係咪開始發覺唔係好對路係嘛 ？OK， 即係好似做好似咁鬼死多嘢寫嘅係嘛？即係另外就做個咩咧？4加 A 即係另外就加翻2個 I 啦，再乘啦 ，OK， 乘翻個 A 減 I 啊。嗱，見到呢個情況之下咧，基本上你都發覺咧，我諗都幾肯定到個答案咧係冇可能係 A 嘅。點解冇可能 A 咧？你分母 A square 加1嚟噶嘛，係嘛？正路就應該冇可能呢啲嘅，點冇可能呢啲嘅？所以答案一係 B 一係 D 咧，似乎係一個你要即係揀答案，你都揀 B 或者 D 噶啦。OK， 咁但係你唔係撞咗嚟到呢一步都計埋落去啦，不如好冇 ？OK， 咁你下一步咧就再睇埋啦。話等於咧哇好似好煩喎係嘛？照乘啦，咁上面乘嘅時候咧小心啲啦，又係啦。我正路做法嘅時候咧，你要知道爆散晒啫嘛。OK， 頭項乘頭項，我哋會有4個 A 加 A square。咁啊，尾項乘尾項都係 real part 嚟噶 ，OK？ 2i square 負 2i square 係負 2i square， 咁呢度負1即係加2咯 ，OK？ 咁另外就再加乜嘢咧？再加後邊呢一個位置啦，我哋仲會有個係內項相乘，我哋會有2個 ai， 仲有外項相乘，我哋會有4加 A。叫負 I 喎，減喎要，好煩啊，係嘛 ？OK， 咁啊，so far嚟到呢一刻咧，如果我哋冇錯嘅話咧，咁我哋就 over 翻啦個 A square 啦，再加1啦，係嘛？黐線，我見到呢個我都已經唔想做落去啦。OK， 但係你發覺咧，唔使做落去咯，我見到啦，見到咩啊？後面嘅呢一忽咧，基本上都係諗到 I 嘅嘢嚟，即係呢個分支嗰啲咧就係屬於 I 嘅嗰部分啦，係咪？但係 what I'm asking you to find is the real part， 所以你攞我哋黃色部分就係你嘅 real part 啦，冇 I 啦嘛，係嘛，好合理啦，係咪？咁所以我哋會有 4A 加A square 加4A 再加2，哇，係嘛？嗱，正路方法就係咁做嘅，得唔得？暫時呢一 part 跟到嘅同學打個 Y 字唔該。佢發覺哇，我淨係講啊，都講超過1至2分鐘啦，大佬你落手做嘅時候，咁你如果用呢個方法做，梗係麻煩啦，係咪？但係你有冇發覺阿 Robin 好快手做到㗎 ？OK。佢快手做完嘅原因係因為佢已經講咗個技巧係乜嘢咧？個技巧咪就係個旁門左度撳機咯。OK， 所以邊個話俾你聽個計數機冇用嘅話咧，佢一定做得慢嘅。OK， 嗰個已經唔係你對手嚟噶啦。OK， 得唔得？旁門左度你冇可能唔識噶，你記住得唔得 ？OK， 我哋係為咗咩啊？我哋考試為咗搶分啊嘛，大佬考試記住係為咗搶分啊。OK， 考試就是求分數，就是喺最短時間攞最多嘅分數。OK， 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咁點樣去撳機咧？都係嗰句啦，成日都講佢合理屈咯，屈個數字落去咯。咁呢個就冇合理唔合理嘅，基本上呢啲有嘢出噶啦，係嘛？最好就求其塞個數字俾佢。例如，當大家跟到咧，我哋嘗試下啦。你撳機嘅時候都唔該自行地將佢化簡到呢一步先好撳。咁呢啲位咧，我都擦一擦佢啦。OK， 後邊運算我唔寫啦。OK， 雖然已經做晒俾你，咁你當你明咗之後咧，到時你就唔該直接就將我哋嘅呢嚿嘢啦。OK。你撳機嘅時候，咁啊記得監粗屈個 A 係一個數字，咁啊例如俾個咩數字佢咧？我慣性都俾啲核突嘢嘅 ，OK， 咁啊1.23咁啦 ，OK， 或者你加派路都得嘅，放個派路都得嘅 ，OK， 咁我起碼肯定到個個答案都唔同嘛，呢度個個答案都唔同，係咪？咁1.23算啦 ，1.23，OK， 自己撳一次啊 ，OK， 咁啊好啦，嗱1.23嘅時候咧，到時就撳一撳呢個撳咗幾多咧？我哋撳完機嘅話，我哋開括4加 I。除 A 加 I 加1，嗱我做到個數咧，大概啊 ，OK， 做到個數係3.355843846，咁呢個係 real part 嚟嘅 ，OK， 佢撳唔到份數啊，所以我就直接抄翻晒成抽嘢出嚟俾你啦。另一個咧就 imaginary part 咧係2.203938啦，後邊我唔寫啦。imaginary part 嗱，記住 imaginary part 咧，提一提你個 concept 啊。imaginary part 係淨係講緊 I 前面嘅嗰個數字咋，你唔好連埋個 I 寫埋落去啊。OK，imaginary part 就係講前面嘅數字嘅啫 ，I 前面嗰筆。OK，咁呢個就 real。
咪試一試咯，睇一睇你做個答案去 check 睇邊個答案啱咯。嗱，你睇下 D 個答案啱唔啱啊？好嘛，直接試一試 D 咯。OK， 咁我哋開括就 A 嘅 square 加4個 A 加2 over A square 加1。呢個已經做完啦，你自己撳一撳機，我就即刻出到呢個數字出嚟啦，係完全合理噶，得唔得 ？OK， 其他嗰啲係做唔到嘅，所以撳機嘅方法好明顯係快過晒你前面頭先做運算嘅。OK， 我可以保證到你45秒就做完，45秒內做完，得唔得？暫時呢度跟到打一字唔該，一字，準備講下一課啦。OK， 我哋呢度有少少提醒你嘅嘢，有啲咩少少嘢要提醒你咧？唔好見到 MC 題一味就走嚟，全部走去代。OK， 如果你係咪走去代咧，有時你發覺啲問題做唔到嘅，你試一試上面呢題。第二題呢個位置，嗱呢個咧就同你 define 咗少少嘢，我講埋個 background，你自己用1分鐘時間落手做一做。Z1 就呢批嘢啦 ，OK，and Z2 呢一嚿就呢批嘢 ，OK 呢批嘢諗住 K 嘅 ，OK。咁啊兩嚿嘢就唔同啦，咁啊 where K is actually a real number if the imaginary part of Z1 嘅 imaginary part 咧 is equal to the imaginary part of Z2， then Z1 minus Z2 係幾多？呢兩個相減係幾多？嗱呢一個係幾蝦人做嘅呢個，留起少少時間大家再做，都係1分鐘嘅時間有答案自己打出嚟 ，1 minute。1分鐘未做得晒合理，咁呢度成日先講講呢條問題係不能夠亂代。嗱點解咧？提一提大家吓，唔能夠亂代咧嘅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今次佢有個特別條件俾你嘅，你諗住代 K 係某啲嘢啊嘛，係嘛？即係諗住方便你都自己計數啦，係咪？千祈唔好代落去，因為今次你呢個 K 係要你揾嘅分分鐘。點解咧？佢俾到一個條件俾你就係，你呢個嘅 imaginary part is equal to the imaginary part of the Z2。如果你求其代一個 K 落去某一個位度，我對個1落去俾佢啊，你走去撳機 check 一 check 下，你發覺佢兩個 imaginary part 可能唔等噶。係啊，佢兩個 imaginary part 即係我哋嘅 Z1 嘅 imaginary part 可能係同我哋嘅 Z2 嘅 imaginary part 係唔等嘅。係啊，所以即係表示其實佢呢個條件已經同你講咗，你個 K 並唔係可以任你代嘅，所以我哋同你講話合理屈或者合理代係要合理嘅情況之下你先要屈。大佬而家佢同你俾個條件俾你，呢個條件你要符合到呢個條件先叫合理。但係問題我點知我呢個條件係點咧？冇辦法噶，所以你冇亂屈咯，你唔知合唔合理啊嘛，你唔知你嗰個 K 值係咪合理啊嘛，咁你就不能夠亂屈噶啦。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你只能做咩咧？冇辦法噶啦，你只能夠嘗試下自己去化簡噶啦。OK， 自己化簡嘅意思即係表示咩咧？即係表示你發覺 OK Z1 is very very time consuming, but you still need to do it. You still need to do it. 好啦，咁呢情況，佢嘅 imaginary part 一樣咁做嘅情況就係自己乘翻個1減 I 1減 I 俾佢啦。咁到時你就自行地自己做翻少少運算，下邊就1減 I square， 即係1加 I square， 即係2啦，下面就2啦，下面就 OK 啦，係咪？上面就將我哋嘅呢一部分寫翻靚仔啲，就我哋嘅 real
乘 real 就2啦，尾乘尾就減 ki square，i square 負1，即係呢度加 k。So this is the real part. But I need to have the imaginary part. Imaginary part 有 i 部分啦，咁你直頭抽埋 i 出嚟。你有幾多 i 喺度？再望啦，呢度 k 個 i， 呢度減咗2個 i，k 減2，k 減2 ，OK， 咁呢度加啦。咁呢度嘅 imaginary part 咧就好明顯就係講呢一忽咯，係嘛 ？OK， 理解啦，係嘛？所以你少少運算你都要做噶啦呢個 OK。And then the other one，OK，what about the Z2？Z2，OK， 咁我哋就有個 k 加5個 i， 2減 i， 咁你就話好簡單一樣啦，係咪 ？OK， 咁一樣就係乘翻個咩啊？2加 i。乘2加 i 啊，當然中間有嘢計錯同我講聲啊 ，OK， 我都驚我中間唔知係咪計錯數 ，OK， 方法就係咁啦。分母嘅同樣地呢個位置2 square 就減 i square 減 i square 即係加翻1啦，直頭5啦，直頭係5啦，係咪 ？OK， 咁啊上面就同樣地啦，我哋 real part 就有2個 k， 咁啊同喺邊度咧？同埋呢一個位置我哋會有個係加5 i square， 即係減5咯，呢個 real part。And now what about your imaginary part here? How many i do I have? I have 10， 有10個 i， 再加 k 個 i， 即係10加 k 啦。所以呢個位就係同我哋上面嘅一樣啦。OK， 所以呢個你就自行地咧就將我哋呢個位置，我哋會有個 k 減2 over 2，例如 k 加10 over 5。所以你係做咗呢部分先嘅冇辦法㗎啦，呢個 OK。imaginary part 兩個相等就直接咁樣寫。換言之，最後就5個 k 減10等於2個 k 加20。所以我哋有3個 k，which is equal to 30，so which means that k is equal to 10。k 係10㗎，當 k 係10嘅時候，咁你上面有10啦，呢度有10啦，係嘛 ？So everything is done。OK，you can use your calculator， 係嘛？直接攞計數機去撳一次就得啦。OK， 嚟到呢個位置。好啦，咁啊直接就寫呢一個2加10個 i 啦 ，over 開括。你嚟到呢度你都仲唔撳機嘅時候，你就自己懵丙㗎咋 ，OK？ 因為你前面已經花好多時間㗎啦，你後邊你仲唔撳機，係嘛？所以呢個計數機有啲老師唔用計數機，真係害鬼死你，害鬼死啲學生真係。呢個位再嚟啦，10加5個 i over 2減 i， 冇錯，照撳做到幾多咧 ？What I have is 3 C for a cat， 明白？得唔得？暫時跟到嘅 ，OK， 記得呢個就唔好亂代，要計嘅，計完之後先撳機 ，OK， 明白？打個 Y 字，唔該。OK， 多謝你。我哋講下一課啦，上面呢題自己睇片，上面呢題記住自行地睇片啊。WhatsApp 入邊嘅 ，OK， 記住啦，未睇嘅自己睇啦吓呢個 ，OK， 因為呢個都煩嘅呢個，所以我專登拍埋條片出嚟 ，OK。咁我哋就睇後面嘅第3課、第4課嗰啲咧，快手 go through 啦吓 ，OK。第3，等我望邊度先啊？有問題問出聲問，或者自己 message 我 PM 我都得 ，OK。嗱，今日嘅我哋嘅節奏都非常之緊湊啊！我哋係 reference 第3課，咦奇怪，點解我冇放喺呢度？等我陣啦，我而家即刻扯埋先。第3、第4、第5都要。We are running out of time。OK，function 同 graph 呢一度咧，又再睇睇我哋後邊啦。function 呢一課咧，主要都係講啲咩拋物線啊，或者嗰啲圖形問題嘅啫。咁呢啲位 ，OK， 咁呢啲位其實都算係常見嘅問法嚟嘅。呢啲我哋成日都俾過你哋做噶啦，OK。咁就
我覺得呢一課你要學識嘅就係 completing the square 咯 ，OK，completing the square 咯。咁啊，即係有陣時可能真係要由一個 function 裏邊，我先望一望下有咩例子，可能俾你試一試嗰度呢啲，OK，嗱呢度咯。嗱呢啲咁樣嘅運算長答題，其實都好常見嘅問題嚟嘅呢個，咁我同你 go through 一次啦，好嘛？2013年呢個問題，好冇 OK？唔好話淨係講 MC，有時長答題咧，我可以同你講 DSE 極常見，尤其是嗰啲咩 completing square 呢啲咧，基本上係即係常考問法嚟嘅 ，OK？咁啊就係 very hot topic 呢個位置，咁我可以同你做少少啦呢個位置，咁啊我唔會同你做晒成題嘅，你放心 ，OK？因為我後邊啲嘢要講 ，OK？咁呢啲位置。我哋就即刻睇啦。好啦 ，Part A 呢個位置，如果 f(x) 等於36個 x 嘅，或者我調一調佢啦，喂，佢係負 x 次行先，咁放頭先啦，負 x 次行先，再加翻36個 x，OK，咁如果我哋要做一個動作叫做配方法 ，OK，completing the square，and then you need to find the coordinates of the vertex of this function。呢個 function 首先問一問佢係一個笑嘴定木嘴圖嚟㗎？呢個笑嘴定木嘴啊，梗係木嘴啦，係咪木嘴？因為佢負行頭啊嘛，係咪？咁所以個圖咁樣樣，佢一定會有個 maximum value 㗎。咁呢個 maximum point，OK，so the first step，what we are gonna do is what? What should we do? Okay, Kalana, what should I do? Can you please turn on the mic?有冇技巧？方法點做？你開咗咪，但好似唔好，有聲，照講。係咪就是 complete the square？ 咪係啊，就係叫你 complete the square。啱啊，係啊，佢就係叫你做呢樣嘢。咁我哋即係要寫啲乜嘢先叫做 complete the square 咧 ？What should we do？抽咗個負線，跟住 Exactly good。跟住咧，一次過準備做多一個步驟就攞埋分。We have one mark here。唔記得6嘅意思加定減6嘅意思係嘛？唔係6嘅意思，定隨意，係將呢個 number 一半，有兩個動作，記住有兩個動作需要做嘅。首先一半，第二個動作二次，一半再二次。咁即係話你要加一個佢一半即係18啦，再二次係2次咯，得唔得？咁但係因為呢一嚿嘢上面冇噶嘛，你減翻佢，得唔得？咁呢個動作咧，如果你有呢一個咧，你就會攞到1分噶啦 ，OK？ 所以呢個係好常用嘅動作，記住一半再二次 ，OK？ 跟住咧就再睇啦。咁前面呢度呢一嚿嘢，點解我一半再二次？點解要加呢嚿嘢？呢個係個攝石嚟噶嘛？呢個攝成咩樣啊 ？Kalana 照講得唔得？x 加18。No, it's not plus. Plus or minus 係點樣定義啊？減，因為佢冇咗。呢個減啊嘛，得唔得？呢個係減，呢個就減噶啦。OK， 得唔得 ？OK。咁有個2次喺度嘅，得唔得？記住啦，呢一忽就咁樣樣。咁但係問題就係，以為我唔係好想見到呢一嚿嘢喎，我就要個攝石就，其他呢嚿嘢我唔想要，咁點啊？係出面減法。係啦，掉出嚟啊！掉出嚟會變咩啊？小心。係啦。乘翻負1啊，因為佢本身有括號裏邊噶嘛。OK， 出嚟佢就乘翻負1，咁就係加翻18二次，咁你自己撳埋機都得啦。18二次 ，that should be 324。OK， 得唔得？嗱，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好常用嘅動作，呢度已經攞2分嘅啦已經。正路啊，正路睇下冇冇1分先。哦，2分嘅話，咁即係表示呢個有陣時有3分嘅。咁
咁即係而家如果講2分嘅時候咧，呢一度係未攞到第2分住嘅 ，OK， 即係表示呢度呢分佢冇俾你呢度。咁點咧？拉尾答案寫埋你個 vertex，OK， 你個頂點就自然幾多啊？18咯，係嘛？3、2、4咯，OK， 當你記得噶啦 ，OK，good。咁跟住後邊咧，嗱呢一度咧就我呢度講少少就算啦，你自行翻去做埋佢 ，OK， 唔識做可以問我，因為就係B 嘅呢條咧，你始終題目做唔晒嘅呢個。咁啊，暫時你見到呢個位置咧 ，B part 咧好多時你記住 B 咧同 A part 咧應該都有啲關聯嘅 ，OK， 咁不過就 B 就開頭嗰部分咧，你要自己寫翻條靚嘅色先嘅。佢話 The length of a piece of string is 108，OK， 即係成條繩咧就108個 meter 咁長。佢話 A guard cut the string into 2 pieces。咁啊 cut 就係cut 成2條，但係冇話過一半啊 ，OK， 冇話過啱啱一半嘅，即係一邊長一邊短都唔奇。咁佢話 One piece is used to enclose a rectangular restricted zone。咁佢話如果成條 string 啦108，其中一部分咧，佢話其中一部分邊句咧，可能呢部分啦，就可能就圍住呢一度嘅，就做咗一個 rectangular zone of 8 meter square。嗱，嗰台寫自己望一望條問題啊，我要你落手做一次俾我睇嘅。OK， 呢條問題雖然唔使做晒，但係開頭你要 create 咗一條式俾我，我就會俾你自己翻去做埋噶啦。佢話 the other piece。Now we have another piece，the other piece of X meter 就呢度啦，就係用嚟去分翻開你成個 rectangular region。OK，I need to split it into 2。OK，it's used to divide the restricted zone into 2 regions。咁兩部分都係 rectangular zones 嚟嘅。OK， 都係 rectangular regions， 都係 shape 都係長方形。好啦，咁即係表示如果呢一橛咧就係 X 嚟嘅。咁跟住佢就問啦 ，OK， 好啦，呢一個就想問你個 A，OK，express your A in terms of X，OK， 用我哋嘅 X 去表達翻個 A 出嚟 ，OK，you need to express the area，OK，area 就係成個嘅 area，OK，this is the area，express the area in terms of this X，OK， 咁你會點樣寫咧？呢度我嘗試俾你用2分鐘時間落手自己試一次 ，2 minutes， 我已經唔記得咗呢度係咪功課啦。不過係咪功課都好，就算你呢一刻咧，可能都已經唔係好記得點處理，所以咧落手做一次啦，再 OK。如果做過嘅話都呢度俾你用2分鐘時間落手自己試一試寫。
OK，咁啊，嗱呢個情況點樣寫咧？可能你已經寫咗啦，咁啊唔使打落去嘅，OK，因為都唔知點表達係咪，唔知點撳。咁我哋咧就落手做一做嘅時候，點樣寫翻嗰個 area 點計？個 area 其實基本上就係一個長方形，即係長方形咧就長乘闊噶嘛，或者叫底乘高啦嚇，OK，個高就係 x 啊嘛。嗱，慢慢睇啦，OK，嗱，全部嘅長度裏邊，你有3條嘅高啊，就喺個 x 嗰度。咁即係表示剩翻低嘅呢兩橛咧，就自然會係108減3個 x， 再除翻幾多？點解要除啊？上下兩條打橫噶嘛，係咪？咪2咯，得唔得 ？OK， 冇錯，108減3個 x over 2，呢度跟到係咪 ？OK， 暫時跟到打個1字俾我，唔該。OK， 所以如果你咁樣寫得出嚟嘅話，如果冇錯嘅時候，咁基本上就你有晒高啦，有晒個底啦。OK， 咁到時我哋就會有個108減3個 x over 2乘 x， 咁啊基本上就呢個你一 OK 咧，後邊你就應該 OK 噶啦。因為後邊佢問你，咁你呢個擺到明，你呢個 area 咧就係一個 quadratic function of x 嘅啫嘛，係嘛？點解會 quadratic function in x 咧？你呢兩件嘢乘埋都已經有負 3x 嘅二次啦，咁你都知你呢個 function 就一定跟 x 變嘅時候，你又係一個咁樣嘅 function 嚟嘅啫，係咪？咁所以你個 A 咧一樣會有個最大值嘅，你個 A 啊 ，OK， 一樣會有個最大值嘅，有個 maximum value 喺度，一定有 ，OK。咁啊最大值嘅時候，佢就問你，究竟佢個 area 係咪可以超過500？咁即係你又係用翻頭先啲小技巧咯，揾翻佢最 maximum 咪得咯 ，OK。咁所以呢一啲咧就呢一課可以，呢一課有冇問題？有問題可以出聲，有冇問題？咁啊，如果冇特別問題咧，我亦就飛噶啦噃。OK， 講後邊一啲比較polynomials 嘅問法啦 ，factor theorem、remainder theorem 啦。OK， 大家而家已經11點答2啦，已經嚇。OK， 咁啊已經用咗個零鐘嘅時間，而家講咗大概3課度啫。快手啦 ，OK， 不過後邊嗰啲應該好少，後邊嗰啲可以飛嘅，因為我哋啱今個 term 教嘅嗰啲咧，應該都係算係好熟下，咁所以咧，我諗今次都即係而家呢個 revision 咧，我哋 focus 喺前面多少少啦吓 ，OK， 咁而家就第4，等我望一望先，第4課 ，Chapter 4。Chapter 4就你好似應該之前都有啲底子噶啦，已經即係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s，OK，咁反而呢度咧就有少少技巧想提一提大家點處理啦。好，咁啊記住 y/mx 加 c 啦，或者嗰啲咩 points of form 啦，OK。咁我就建議大家咧做親都用翻 points of form 去做啦，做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s 嘅時候 ，OK。咁但係咧好似有啲例子咧成日都見嘅，例如我建議大家自己有時間就操晒後邊嘅呢堆 public exam questions 啊 ，OK。建議大家就如果有時間啦 ，OK， 咁啊盡量操晒呢啲嘢啦。咁但係當然啦，有啲問題比較深啲嘅，嗰啲咩 in center 嗰啲咧 ，OK， 呢啲咩 in center 呢啲咧，呢啲其實係好花時間，好花時間。咁啊，但係佢係屬於呢一類問題。好啊，嗱，我試一試啦，俾條例子大家做一做啦。OK，例如咩咧？有時你每一題例子咧，高手永遠都係一望就大概知道用咩方法嘅啦。例如，好似呢題咁，66頁啊。OK， 如果你有書嘅話，自己望第66頁啦。OK， 如果我哋有咩 equation 俾你有兩條嘅 ，if the two equations，OK，if the two straight lines are perpendicular to each other， 咁你記住就係我哋嘅兩個見到呢個字眼，即時第一個反應用咩去諗啊 ？Must be the slope，OK，must be the slope。咁你有兩條直線啦，一條就咁樣斜八嘅 ，OK， 一條就咁樣斜八嘅。咁佢話佢個 perpendicular 啊嘛 ，OK，if they are perpendicular，so what does it mean？You must use the slope，OK？咁啊 slope 咧，咁你記佢就問一問先啦。阿 Terry 記得唔記得 Terry 個斜率？先講呢一條嘅斜率先。係。個斜率點背？斜率係
有時候 y 的 x 加 c， 所以這樣點？咁你就慢噶啦，你下下提你都將佢變成為y 等於咩負3x 減 k 再 over 2都唔係唔得 ，OK？ 咁我個人認為咧，你可以直接咧就用負 a over b。咁呢個 suppose 應該係會快啲嘅 ，OK？ 負 a over b， 咁你就唔使上面轉上面啦嘛，因為負 a over b 直接睇呢條式咧就負 a over b 嘅時候咧，所以就負3over 2咯。嗱，同你嘅 y 定 mh 加 c 都冇分別，不過如果你用你嘅方法做咧，你就要自己轉一轉先。我就建議你直頭就記鬼咗佢啦，得唔得？數法計到負 a over b 咗就記咗佢啦 ，OK？ 咁所以如果呢個你有嘅時候咧，咁啊另一條咯噃，另一條嘅話呢個情況咁啊 slope 好啦，繼續講埋得唔得 Terry？ 如果用翻我哋負 a over b 嘅時候，我哋嘅 slope 係咩啊？第二個負 k over 12。冇錯啦。咁啊記咗呢一個你就唔使下就算做y 定 mh 加 c。咁到時佢有個 slope 啊，等於即係兩個有啦 ，OK？If they are perpendicular to each other, so which means that we should have that two numbers multiplying together to get the negative one， 係嘛？咁你到時自己揾翻個 k 咯，係嘛？咁呢啲自己做啦，唔幫你計啦。嚟到呢一刻都已經做晒成嚿咁滯啦 ，OK？ 咁反而係邊啲要你知嘅咧？有啲問題就嗱，我淨係叫你記 slope 嘅，通常就係嗰啲咩 y-intercept、x intercept 我都唔會刻意去記嘅 ，OK？ 咁啊，例如仲有邊度咧？例如好似喂呢啲例子，第2019年嗱第5題呢個例子啊，嗱佢問你 which of the following must be true？OK？ 呢種例子嗰堂對住個畫面或者攞住你本書自己望一望翻，我而家做緊呢一題啊 ，OK？ 我想你喺1分鐘之內處理第5題，將個答案打出嚟。有咯，快手地見到有個 A 字啊，冇錯，答案係 A。OK， 咁我哋點樣做啊？呢個應該正常咧，正常啊，唔該用翻少少技巧，唔好下下都走嚟啊！我記得個 slope 咧就負 a over b， 到時咧呢個 slope 咧就咁睇呢一個圖咧就係一個負數嚟嘅，係嘛？你咁你就慢噶，同你講10個老師有成8、9個都係咁做噶呢個。OK， 我相信 Brian 佢都咁快就做到 A 咧，應該就唔係咁做嘅。Brian 你係點做噶？塞啲 access 嗰啲數字入去。係啦，冇錯，因為你呢個做法咁鬼死慢，你都用呢一個方法去慢慢逐個睇，你一定唔夠時間做。直頭監粗又係合理屈，我成日講嗰3個字好緊要，合理屈翻3個數字 ，sorry， 合理屈翻啲特別數字落，例如呢度同呢度，嗰啲數字俾佢。咁你發覺點屈咧？咩意思啊？你諗辦法要計到個 A 同 B 係咪大過細，邊個大邊個細咧？你揾到呢兩個 A、B、C 咪得咯？咁你點揾咧？呢個？代啲落個 XY 度嚟揾 AB 咪得咯，係嘛？合理屈多次啊，所以呢一個技巧係好多同學係唔識嘅，但係記住，而家呢個方法係最快，萬事萬靈啊！同你講 ，OK， 代個咩數字咧？例如呢個情況咪02咯，呢個咪60咯，嗱合理啦，6係大過5噶嘛，係咪？2係細過3噶嘛，係咪 ？OK， 02代0代2會做到幾多？即係 A 乘0啦，加 2B 啦，加15等於0 ，OK。咁如果代60係點咧？即係將 x 代6，y 代0，6a 加0y， sorry 咪黐線，0b 加15等於0。咁你可以撳機又得，或者你慢慢上面自己計一次又得。咁但係起碼呢個一定係最快方法嚟噶啦，已經係咪？你自己望一望啦。撳一撳嘅話，我哋會有個0、2、15、6、0、15
做到個數 A 咧係做到-2.5嘅。另外你個 B 咧就自行地撳一撳機係-7.5嚟嘅。你個 suppose 應該要入呢個公式嘅計數機程式。咁你-2.5同-7.5 mark 翻落去呢個位咯。-2.5、-7.5，第一個啱唔啱啊？第一個係啱嘅。-2.5係咪大過-3？係啱嘅。-7.5係咪大過負？唔係錯嘅呢個，所以答案咪 A 咯。係嘛？最快嘅呢個方法 ，OK， 就算你兩條都係咁做嘅咋，兩條我俾大家試多次啦，因為 DSE 成日都考 ，OK， 所以你可以試一試望一望呢個例子，如果佢咁樣出俾你呢個情況，你又點算啦 ？OK， 再嚟多題，1分鐘時間，我真係俾足夠嘅練習俾你做噶啦，已經 ，OK， 所以大家好好地考好啲俾我。OK， 不過呢條1分鐘可能都問，因為你有兩條線今次係嘛 ？OK， 咁啊仲唔切唔緊要，俾多半分鐘嚟。2分鐘時間，如果未有嘅話，可能係喺某啲位度，你覺得咦喂啱定唔啱咧？會唔會好似有啲抵觸咧？我想問今次阿 Brian， 頭先我見你彈咗個答案出嚟，又好似又 cut 翻轉頭，可唔可以講講你做到咩位置啊？我睇錯咗個 C 咯，即係我計到 C， 即係 C 係負數，我睇錯咗個1。OK，咁睇下有冇其他同學仔做到先。問一問啊，睇下先啊。Addison，OK， 你而家做到咩位置啊？睇緊3，睇第3個。咁你有冇計晒所有啲 A、B、C 出嚟啊？正路應該唔好難揾。嗱，我同你做一次，各位同學聽住，我而家同你做一次。嗱，做一次呢個位置咧，我陣間亦都會有少少嘢會俾你留意下。OK， 佢可能你發覺會有少少嗰啲矛盾啊咁喺度。anyways， 你睇咗落去先啦。我會點樣代咧 ？A、B、C 呢3嚿嘢。嗱，如果咁睇嘅話，兩條線，先講我哋嘅 L1 呢條線係呢個啦，係咪？咁我哋一條線就當綠色啦，呢個啦 ，OK。咁我哋俾個坐標俾佢啦。嗱，假設啦，我哋代幾多點可以揾到一條線咧？正路係代2點，咁啊兩條線係咪代4點咧？咁我覺得啦，我會代啲比較上係容易啲去，即係3點都 OK， 邊3點咧？呢3點咯，得唔得？你可以代呢3點 ，OK。咁啊啲點就越少，亦都越方便到你到時做，即係費事咁亂啊嘛。合理喎，要記住。咁點解嚟講啊？呢點呢啲我當叫01啦，好嘛？01啦。OK，呢個就當係1、2啦嘛
即係當你呢度褪到呢度1啦 ，OK？ 呢度係第2咁高啦，好嘛 ？OK？ 咁就當呢點嘅03啦，好嘛 ？OK？ 咁所以如果先講我哋嘅黃色線咧，01同12咯，黃色線啊，01同12喎，01同埋12，1、2。黃線嗰部分咧，你係會計到我哋嘅呢條色幾多咧？撳機咯，即係撳機咯，係咪 ？OK？ 1、1、0、2、1、1。嗱，我做到個 A 咧係做到-1，而 B 係做到正1嘅。OK？A 係-1 ，B 係正1照相。A 係-1 ，B 係正1。A 係-1 ，B 係正1。OK？咁起碼第二個啱啦，係咪？-1乘正1又點會係正數？都成負數，你負數就一定係細過1噶啦，係咪 ？OK，good。嗱，另外再望啦噃。咁啊，如果呢一個嘢啱嘅就再睇下。如果我哋睇埋下一個啦，咁我哋如果黃線嘅有綠線咧，綠線嘅呢個就有03同12。03同埋12。係嘛？03同12咁懟落去個 XY 度，咁到時又係咁撳機啦，一樣啦。OK，咁到時就直接就將我哋嘅呢個0啦、1啦、3啦、1啦、1啦、2啦。嗱，我做到我哋嘅 B 咧係做到1嘅 ，C 做到-3，得唔得？1同-3，嗱咁啊咁啱呢度1啦，哇 very good 好靚添喎，呢1啦 ，C 係-3。係嘛？咁所以好明顯見到啦，呢個係-3細過0，合理噶喎，係嘛？跟住呢個-1乘-3係正3，細唔細得過1啊？細唔過第三個錯嘅 one two only 答案 A for apple， 得唔得？get 唔 get 到我做乜？係咪最快啊？跟到嘛？明白？打個 Y 字俾我，唔該你 ，OK？所以其實呢一個技巧你用得熟佢咧，唔好搞亂自己咧，基本上係幾無敵嘅。你一見到呢啲問題，你就用我呢招就最快噶啦。OK， 冇嘢快得過呢招，我可以同你講，除非你一早知道個答案啦。Okay? 你一早知答案一定快過我同你講。OK， 但係你唔知答案要計嘅話，呢個一定最快，呢個應該 OK。咁但係咧嗱，啱啱呢個咧就好順暢嘅，你唔會見到任何矛盾。但係有可能咧，你自己落手計嘅時候咧，你發覺到可能會有矛盾。我想問頭先有冇台仔自己代嘅時候，發覺咧計出嚟啲嘢好似個 B 值有啲矛盾啊？有冇啊？冇啊，陰公未去到嗰個位添啊！卡做成點啊？你呢條自己做到邊個位㗎你？我啱啱睇緊3，我都係都係第3個，第3個如果你有晒 A、B、C 都好快手做，你都好快手做完嘅啫喎，係嘛？就係睇到未去到睇3個度，跟住就完咗啦。得，唔緊要嗱，睇埋。如果我先同你講埋咧，其實如果有部分同學咧，可能發覺到嗰個第3個咧，可能問題出現咗係咩咧？我哋試一試，有部分同學仔佢可能代點嘅時候咧，發現到我同我代點可能唔同嘅，即係試一試啊！嗱，而家順便同你講埋一個呢一個情況，你可能會有個隱憂，但係呢個隱憂咧係絕對唔使驚噶。OK，嗱，或者我將呢一忽咧，我全部縮窄佢先啊。如果我重新喺呢個位置度，再同你再代呢點，而代嗰啲點可能另外一 set 點嚟，但係你覺得合理嘅，例如呢一度咧，我可能俾一個叫做22啦，好嘛？當呢度22啦 ，OK， 咁當呢度咧就係0咩好咧？唔好啦24，呢點叫做01啦，照嚟01啦 ，OK。咁呢點咧就0幾多05啦，高啲，再高啲嘅，好嘛 ？OK， 冇錯，高過4啊嘛。咁到時一樣嚟啦，我哋有黃線就01同24照寫咯，01、24，睇佢哋 A、B 幾多先？110、412。嗱，呢個做到-2/3，另一個咧就2/3。
咪照 mark 落去啦 ，OK。負 2%，同埋 2%，OK， 負 1%， 同埋 1%。咁你第二個咧就一定啱緊啦，依舊係咪？因為你就算你即係負一定係細過正數噶嘛，呢個一定啱緊噶嘛，係咪 ？OK。嗱，跟住咧就睇埋啦，嗱啱啱就用咗黃線嚟計啦，係咪？跟住咧攞我哋嘅綠線計一次咯。嗱，綠線計嘅時候咧，今次我哋代嘅點咧就係新嘅嗰兩點，就一個係24同05啦，05同24，05。24，嗱咁一次咯吓 ，OK 呢個位置啊，再嚟啦，我哋有0、1、5、2、1、4，嗱做出嚟我哋嘅 B 咧，今次如果你撳機嘅時候咧，你係應該會撳到個數個 B 係0.5嘅，而 C 係咩咧 ？C 係-5嘅，得唔得？咁你好啦，你又再將0.5同埋-5抌落去咯，係嘛？你呢度-5啦，係咪？呢個啱緊啦，係咪？呢度-5啦，係咪？但係呢個係0.5喎，頭先明明計到係2/3，而家你就變咗0.5，咁點算啊？我應該攞邊個好啊？我應該攞邊個好啊？嗱，聽住喺個情況之下唔使淆底，你嘗試下將你嘅左手邊撳一次機，2/3乘5幾多啊？3.333333333，即係呢個喺左手邊啦，係3.33333，三三不盡嘅，得唔得？咁而留意下，如果你右手邊嘅呢一個，你攞咗係2/3，即係0.66666啦，或者可能係0.5嘅時候，你兩個都錯啦，係咪啊？3.33333，你發覺你細過0.6冇可能噶喎，細過0.5都錯，即係其實你是但一個你都錯，所以基本上唔使驚，我哋呢個方法，儘管你會出現咗兩個唔同嘅 B 值 ，OK。喺咁嘅情況之下，你都發覺原來你呢個問題，呢個情況你都冇問題，都 OK 嘅。呢個係錯就係錯，係啱就係啱噶啦。OK，所以答案好明顯地，我哋一樣係1、2 only 嘅啲。明白我講咩未？消化到我講咩未？所以其實你發覺唔會有抵觸。OK，總之你發覺有少少抵觸嘅話，其實基本上抌翻落其實都係一樣嘅 case 嘅啫。OK，都係冇問題。OK，get 到打個1字，唔該。OK，叫我打個1字。多謝。咁呢一份就自己再操埋後邊呢都咁做咋，成日都出嘅，你見到呢啲 ，OK， 自己翻去做得唔得？我諗嗱，而家就個半鐘啦，我都係 overrun 噶啦會 ，OK。我而家講講第5、6塊手同你高超，我咁嘗試下講10分鐘，睇下講到幾耐啦 ，OK。5嘅，嗱5嘅就去到我哋嗰啲咩polynomials 啦。多項式，咁啊多項式咧，我諗題目如果你重新做一次咧，咁我哋呢度都花唔到幾多時間，我不如講少少長答題你要特別留意嘅嘢啦，好嘛 ？OK， 長答題你要特別留意嘅嘢。不過講之前，不如可以俾你落手自己試一試先都得。OK， 自己落手試一試先可以。我試下揀條。MC 嗰啲自己搞掂佢啦，呢啲 OK， 始終題目啊講唔晒啊，咁啊做少少，例如我哋俾個例如呢條咯，2017，其實我好建議大家自己做 revision， 你都係好似我咁做噶啦 ，OK， 即係攞條問題裏邊最拉尾嘅有年份嘅嗰啲問題出嚟 ，OK，2017年呢個問題 ，OK。今日落手做一做，我估你可能如果你功課嗰陣時唔記得咗好似有冇揀呢條，如果冇揀，咁而家落手試一次做 ，OK。第71頁第5題，71頁第5題啊，咁你要俾少少時間。我知大家應該好攰啊，好扯啊，你呢個不過，但係你點樣攰都唔夠我攰嘅，你應該 OK。我扯咗成個半鐘，中間都冇乜 break，又唔同你搞 gag 講笑，因為聽日都考啦嘛，費事同你搞 gag 啦，係咪？我搞完 gag，我到時喺度投訴，大佬花我時間吹水啊，喺度講笑。OK， 我即係同你呢個位係好緊湊嘅要。咁啊嗱，
你當而家考緊試，聽日都考啦，OK？咪跟住今晚早少少瞓啦，提一提你，OK？今晚早瞓，咁啊，因為聽日考。通常你永遠都係㗎啦，你唔好諗住咧學校考試嗰啲咧，即係你個習慣就係考數呢一科之前嘅嗰晚咧，你係應該要早瞓。我同你講少少經驗啊，即係當你輕鬆下。咁我以前咧有個同學咧就高材生嚟，好勁嘅，直頭係學霸嚟嘅。咁佢就好勤力嘅，佢勤力嘅到個地步咧，就係如果你第二日要考試咧，基本上佢之前嗰晚佢坐得好行，成點幾、2點、3點都可能仲操緊嘅，係啊。咁但係咧就佢呢一種學校，所以呢種嘅做法咧，學校嘅考試佢有可能係都仲 handle 到，因為點解咧？學校嘅考試咧，基本上佢個範圍比較細啊嘛。咁你話範圍比較細嘅時候咧，咁你每次考試嘅情況咧，咁佢可能即係之前都唔係好夠瞓，但係佢都仲喐到嘅，都仲運作到嘅。但係佢一去到考公開試，咁我哋以前考係考會考啦 ，cert level 嘅問題。咁即係當而家考 DSE 咁啦。咁你一考嘅時候，你發覺喂大佬一個 DSE，你將咁多年 Form 1至 Form 6或者 Form 7嘅嘢全部考晒嘅你嘅時候，咁個範圍大啦嘛。咁佢用翻相同嘅技巧，用相同嘅操數方法、溫書方法咧，就用喺佢考公開試度。咁你大鑊啦！幾大鑊咧？佢考公開試嘅咁多科咧，係科科都攞跌咗2個 grade，係2個 grade。佢不嬲係學校學霸嚟嘅，全級第一嗰啲嚟。但係最終考完出嚟跌咗2個 grade。點解跌咗2個 grade？因為其實佢發覺因為你發覺公開試嘅個範圍闊啊嘛。咁你闊嘅時候咧，你諗住成日就諗住用佢嘅方法嚟操嘅時候咧，嗰啲只可以好精準地係操喺一啲，即係佢學校範圍少就 O K 嘅。你一闊嘅時候咧，佢搞唔掂，同埋你轉數一慢你大鑊噶啦。我仲好記得咧嗰陣時，考數之前嘅嗰晚，佢2點幾3點打電話俾我俾佢吹中，我真係頂你媽大佬！你半夜打電話俾我，瞓咗啦！你考數之前嗰晚。我10點，你10點你好瞓。如果你11點、12點嘅日都問嘅，你真係唔係好夠瞓。即係至少你起碼有8個鐘瞓啦，大佬，係嘛？你2點都未瞓，你第二日成6、7點起身，你瞓得個5個鐘嘅時候咧，即係你唔係好似我而家咁喎。我而家真係日日都5個鐘就算。但係嗰陣時你考試咧，你即係你唔習慣唔夠瞓啊嗰啲，你真係唔習慣唔夠瞓嘅時候，你第二日你真係你好難計數，你住唔到嘅大鑊㗎。所以我係考得好過佢。佢呢個學霸，我以前係精英班裏邊最渣嗰個嚟，佢係精英班裏邊最勁嗰個嚟嘅。OK，咁但係最終考完個公開試咧，佢係渣過我嘅。係啊，點解咧？咪就係呢個原因。係啊，佢科 math 啊嗰啲全部都係跌咗2個 grade，我就好穩陣。係啊，所以記得啦，要早瞓啊，要夠瞓最緊要。OK，所以點解我補堂我都唔會去夜晚。所以 Bruce 咧仲問我，你諗住夜晚啊嘛？琴日嗰堂我係唔會咁衰格地去到睇錯，唔係唔係你問題，係我真係打錯，我寫上晝10點至11點，但係下面寫 PM 啊嘛，因為呢個係我問題嚟嘅。OK，咁啊，所以你睇下後邊，其他有同學仔睇下前面，佢又寫上晝，因為上晝但又寫 PM 咧，我嗰句已經有矛盾噶啦。咁但係有同學可能就睇咗少少，你睇後邊，咁唔緊要啦。咁總之就我係唔會夜晚嘅。OK，好啦。嗱，即係少少時間咧，俾我得做呢個啦。我唔想 overrun 得太犀利啊呢個。OK，我諗希望搭9前完成。OK，咁後邊有啲位我諗都係快手飛咗，呢個當我快手講少少就算噶啦。OK，落手自己試一試你嘅 A part，你會點做？1分鐘算啦。OK，我唔慢慢詳細俾你做。1分鐘你諗一諗大概點樣樣。OK。
OK，time's up。好啦，嗱，正常做法咧點做咧？我唔使你計俾我睇，我只係需要你知道第一步有啲咩寫能夠攞到分啊。OK，所以佢話咧，我哋有個 f(x) 呢嚿嘢啦，係咪呢嚿嘢 ？OK，咁啊6負13負46同34，咁呢一嚿嘢咧，基本上你直接就可能係大數啦。咁佢冇同你 factorize 開嘅。OK，咁 anyways 啊，咁佢就話咁嘅情況，佢話如果你俾呢個佢除嘅時候咧，咁記住啦，俾佢除嘅時候咧，你一見到 quotient 呢個字咧。就好明顯咧，就係喺我哋嘅屋頂上面嘅箱啦，係咪？咁而你個大數咧，就好明顯就已經喺我哋呢處出現嘅，係嘛 ？OK，咁我哋嘅呢一個咩2個 x 嘅平方啊，再加4 a 嘅 x 再加4，跟住個 quotient 同埋個 remainder 咧，各自俾咗你嘅，一個咧就係3x 加7呢個啦，3x 啦，再加7啦，係咪？咁啊，下面嘅嗰度咧，咁啊中間運算唔使你做住嘅，呢個就純粹同你講個預數係 bx 再加 c。咁我建議大家咧做呢一嚿咁嘅，你一見到 quotient 你唔使諗噶啦，你係好大機會會用到個長除 long division，OK？咁跟住咧就見到呢個情況咧，佢嘅 remainder 就呢一嚿啊嘛，係咪 ？OK？跟住咧同你講，當呢個大數咧係除緊我哋嘅呢個divisor 嘅時候咧 ，OK？If the dividend is divided by the divisor, you will get the quotient and the remainder，OK？And then you need to find A。通常做呢啲例子，你第一個動作咧，你就算你唔知個 A 點計咧，你第一個反應都要知道嗰條式點寫。佢成堆嘢俾咗個資料俾你，就係想你寫翻一條式出嚟。嗰條式就係記住係橙色黃色呢嚿嘢咧，黃色呢嚿嘢就係將6乘橙再加藍，就等於呢個。所以呢個成日都講噶啦，呢個你一見到長除呢一個效果咧，你記住即刻要寫翻呢條式出嚟。OK。call 翻你曾經喺我哋嘅 Term 2學過嘅呢啲小技巧，都唔係啲咩技巧咧，直頭攞分步驟嚟嘅呢啲 ，OK？ 咁啊，再加翻個 B， 再加 C 啦，係嘛？得唔得 ？OK？ 嗱，寫完呢個出嚟之後咧，跟住佢叫你求 A 啊嘛，叫你求 A， 呢度都俾少少技巧俾你，聽多少少嘢，你笑我唔使教晒全部，但係呢一個位置我都想講埋落去呢個位置度，點解咧？因為呢一部分咧。嗱，下邊嗰 part 你自己做啊 ，OK？ 但係我想喺呢一度咧，有部分嘅同學係諗緊係咪要爆散晒去揾翻到我哋啲 ABC 出嚟？需唔需要爆散晒咧？我建議你諗清楚啲先。有陣時係可以唔需要爆散晒都可以比較到。你唔係一定要即係你要比較嘅時候，你攞啱嗰項出嚟比較就得噶啦。你唔需要真係完完全全做晒所有嘢，我一項出晒嚟，你先比較到咧，又嘥你時間。因為有時你發覺你爆散呢個動作咧，其實好花時間。我淨係要你啱用就夠。咁點為咗攞啲啱用嘅出嚟比較咧？呢個你先望一望翻左手邊，基本上你睇，你項都出晒嚟噶啦嘛，項都出晒嚟噶啦嘛。咁右手邊咧就唔係嘅。咁有啲咧就係常數項啦，但係常數項係咪就得 C 咧？常數項我哋嘅 constant term is only C。Sure not？ 點解咧？你發覺其實常數項可以有7乘4噶嘛，係嘛 ？Constant term 咁即係話咁咪要爆散晒啦，係咪？唔使爆散晒都做到，有冇可能啊？有可能，原因係因為你發覺我可以唔用 constant term 嚟同隔籬比較，你淨係要計 A 咋，哥見唔見到啊？你淨係要計 A 咋，咁你使乜睇 constant term 啫？你 A 淨係楞住嘅係呢一嚿，係咪？楞住呢嚿。咁呢一嚿其實唔係喎，呢一嚿咧亦都唔係單單個 AX 喎，因為呢度仲有 BX 喎，係嘛？嗱，你留意下，你唔好咁快走出嚟住啊！個 AX 點解啊？佢本身係喺呢度乘咗啲嘢之後先走出嚟噶，係嘛？乘咗啲嘢先走出嚟嘅，咁即係表示你發覺，咦咁講嘅時候咧，不如咁講啦。如果你要計 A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嘗試下有冇辦法撇除咗 B 同 C 咧？因為呢個 BX 呢條 C 咧就係一個常數項，同埋有一個 X 嗰項。咁如果我唔想睇，我唔想俾 C 同 B 去擾亂，我唔想考慮埋 B 同 C 有咩辦法咧？你由邊一項開始去比較？我應唔應該攞34同埋攞負46x 去比較？我覺得我唔會。原因點解？因為如果你攞34同攞負46出去比較嘅時候咧，你焗住要睇翻呢兩項喎，係嘛？咁你要揾 B 同揾 C 喎，係嘛？你可唔可以直接跳走咗？左手邊你應該揾邊項好啊？你覺得？阿 Bruce 答唔答到啊？ Bruce 左手邊你覺得我應該揾邊項好咧？
應該負13 x square。我會攞呢一個咧，直接點解咧？你直接咁，你右手邊就唔使睇 bx 同埋 c 嗰度啊嘛，係咪？咁好啦，左手邊你就負13個 x 嘅平方，直接攞呢一個就右手邊就諗下邊啲乘出嚟會有 x 平方啦噃。咁你一定唔會有呢兩嚿噶啦，呢兩嚿都唔會有 x 平方啊嘛。x 平方係啲咩乘出嚟 x 平方咧？諗下呢度啦，3x 乘咩啊？乘 ax 咯，係嘛？我哋有3乘 a 個 x 平方，係嘛？ Is there any other combination that we can have the x square? We still have， 係嘛？7乘2x square， 我哋會有14嘅 x square，OK？咁仲有冇 x 平方嘅嘢走出嚟啦？應該冇啦，係嘛？咁而呢度你就唔使諗 B 同 C 啦，你發覺得呢一度呢堆嘢就得個 A 啫嘛，係嘛？幾鬼快手，所以你唔使爆散晒。你記住 marking scheme 其實佢都係用一個叫做咩方法咧？都係攞翻啱用嘅 comparing like term 就得噶啦。佢就係攞咗 x square 嗰項就得啦。所以咧呢度嘅負13咧，右手邊就等於3a 加14。所以我哋3a 就等於-27，而 a 就等於-9，咪做完咯，係嘛？所以我就教你攞最短嘅步驟，攞最多嘅分數。OK， 咁所以呢啲就係你要學嘅嘢。如果唔係你上我堂冇意思，你上得我堂我就有呢個責任就係同你攞最短步驟，攞最短時間，攞最多嘅分數。OK， 得唔得？咁下面自己做啦呢啲啊。OK， 嗰啲咩 factor theorem 啊、remainder theorem， 我 expect 你識噶啦，應該得唔得 ？OK。咁啊，呢啲下邊嗰啲都係有時間。嗱，呢條咧其實值得做，呢條絕對值得做。OK， 咁自己翻去做。OK， 呢啲啊，咁啊，即係我就唔知你哋有冇做過啦。再望多少少啦。OK， 已經45分啦，我哋已經講咗1個鐘成45分鐘啦。我諗後邊嗰啲都快手飛噶啦，又第6課幾多？我諗個零2個字到啦，好快嘅，好快嘅。OK。所以你見到我好有黑地去真係落手落腳教晒你噶，所以你真係好好地考好俾我真係。OK，Term 3想你呢一年嘅最拉尾一次嘅考試，可以順順暢暢。咁呢啲去到 log 咧，應該 suppose 你熟噶啦，照計應該。咁我估你一度真係飛噶啦，真係。OK， 呢度都有唔少嘅技巧，你可以翻去自己做。我覺得呢啲屬於算係即係最近期嘅問法嚟嘅，圖像題啊呢啲，呢個唔使講啦，自己搞掂佢啦。log 加 log 變 log 乘 log 減 log 變 log 除啊，嗰啲口訣自己記住噶啦。OK， 你橫掂你嗰啲 M2 你都要用到噶啦，係咪 ？OK， 咁就睇下第7課係咩先。第7課就應該。logarithmic function 即係嗰啲啦，即係頭先所講嘅 log 加 log 變 log 乘 log 減 log 變 log 除。圖像上嘅有啲圖形你自己要記住啦，圖像上嘅 OK。都 show 啊，第6課嘅圖像，指數函數嘅圖像 OK。講一次，指數函數嘅圖像咧，基本上我哋嗰個底決定咗你飛機起飛定降落。當你個底係大過1咧，就飛機起飛；當你個底係細過1嘅 ，OK， 但係正數咧就飛機降落。咁你有冇特別 ？OK， 咁呢啲就係自己記佢啦。咁就仲有呢條少少要記啦。咁如果假設兩個圖形咧，即係一個飛機起飛，一個飛機降落嘅咧，都出現咗嘅時候咧，咁你留意下嗰兩個圖。會唔會有一個對稱嘅效果？對於個 Y 軸對稱照鏡嘅話咧，佢會有個性質嘅。兩個底都有個特別關係，個關係就係佢哋會有個倒數關係。OK， 即係話如果你呢一嚿嘢可能係2做 base 嘅，咁嗰邊你話照鏡啊嘛，嗰度就會係2/2噶啦，得唔得？咁呢啲自己記住噶啦，我之前教過一次啦，係咪 ？OK， 咁總之，同埋呢啲係飛機起飛降落嘅，全部都係喺我哋嘅地面以上發生，唔會有插到落地下。唔會有插到落地下 ，OK 得唔得？全部都係飛機嘅 ，OK。咁如果呢度3嘅時候，呢度咪1/3咯，個 base 就係嘛 ，OK。咁總之就係咁嘅意思啦。咁而到 log 嘅情況咧
呢個就唔係飛機飛降落啦，呢個咧就係都有類似情況，就係當你個 lock 係咁樣個 base 喺度啊，個 base 喺度啊 ，OK。如果 base 大概咧佢都係上升啦，但係佢喺水底度上嘅 ，OK。咁而你發覺個 A 喺1同0中間咧就係跌落嚟嘅 ，OK。咁你咁樣跌法嘅時候咧，你留意下，其實佢都唔係飛機起飛降落嘅情況，佢都係去到水底嘅。咁啊呢兩個情況咧，如果聽住啦，如果佢都係嗰樣動作咧，即係其實如果睇一睇你塊呢個 Y 軸嘅左手邊係唔會有嘢噶 ，OK， 因為佢個 X 咧係不能夠負嘅，不能夠負啊！呢個係 X 係唔負得嘅，你一負嘅話你係 error 嘅呢個 ，OK， 咁所以呢邊你都唔會喺我哋左手邊出現 ，OK， 咁所以呢啲你大概要知一知啦 ，OK， 咁跟住就係啦。咁呢度有另一個對稱嘅情況要你記住，對稱嘅情況。頭先講咗我哋嘅指數函數，飛機起飛係咁樣啦，係咪？嗱，如果我哋嘅對數咧個 log 部分咧有另一個圖像係咁樣嘅話咧，佢哋兩個嘅 function 好明顯成個就唔同咗啊！但係個 base 咧都係同一個數字嘅時候咧，你發覺好特別嘅 ，OK， 兩個 base 同一個數字嘅話咧，佢哋會有一個照鏡嘅效果喺度。今次嘅照鏡就唔係對住 Y 度照鏡啦 ，OK， 今次係對住嘅一條線叫做 Y 等於 X 去照鏡嘅呢條，得唔得？當你咁樣去照鏡嘅時候咧 ，OK， 咁所以就你就發覺就即係總之你有咁嘅效果啦，OK 要記。咁即係呢個 always true 嘅個 A I don't care if your A is less than 1 or greater than 1. If it is less than 1， 你一樣會到咗個數，都效果係咁樣嘅。就如果呢度跌啦，係嘛？咁嗰個都跌噶啦。呢兩個 base 其實都係同一個 base 嚟嘅 ，OK 都係同一個 base， 但係佢一樣係照鏡，都係根據呢條虛線而照鏡嘅，一樣嘅呢個 OK。咁所以呢一個係總之記住兩個 base 一樣。指數函數同埋對數函數一定係照鏡，對住條紅線照鏡 ，OK。咁其餘嘅就自己運算，自己計數啦。log 加 log 變 log 乘 log 減 log 變 log 除。我諗8、9、13課就真係時間就真係太長啦。咁啊8、9、10我相信之前都略略同你講過下，所以我諗第8、第9、第10課咧，你就自己再 go through 就算啦。呢啲亦都唔詳細講，咩 trigonometry 嗰啲咩直轉橫筆轉啊，正負靠撳機嗰啲，咁自己記住啦。OK， 咁嗰啲就口訣嘢嘅啫，呢啲 OK， 同埋你記得要有啲咩reference angle 啊嗰啲啦，咁呢啲就自己搞掂佢啦。第9課咧就 sin formula、cosine formula， 咁如果有 sin formula、cosine formula 嘅問法咧，如果唔熟咧，亦都出聲問我啦，因為呢個 term 嗰啲我亦都唔詳細喺度講啦。OK， 咁基本上都 go through 晒噶啦。OK， 第10課就 more about equation 啊，咁嗰個就係自己翻去操啦。OK， 我哋今日 term 都未教到啲咩 3D trigo。OK， 不過唔同啊，我哋有 M2。OK， 但係又唔使考嘅，放心。3D 三維空間嘅 trigo 我哋唔使考嘅呢個吓。OK， 咁我哋就差不多噶啦，得唔得 ？OK， 咁啊，如果跟到嘅話，冇乜大問題咧，就祝大家好運啦。今晚早啲瞓啦。OK， 咁聽日就好好地去考埋個靚試啦。OK，thank you Dr. Chin。多謝你啊，多謝你捧場添啊。OK， 咁希望你哋真係繼續努力。有嘢問你可以另外 send message 俾我。得唔得？咁我都盡量有時間就覆啦。OK， 得唔得？因為其實我唔係淨係同你哋補課，我仲要同埋 G11嘅要補課都係。OK， 咁所以就總之自己操佢，唔明就問我啦。OK， 咁啊 quit 之前同我 say 個 bye 啦，再見，拜拜，拜拜，再見，拜拜，拜拜。多謝出現，係點？我想問呢個 term 1、term 2嗰啲咧，考得多唔多啊？少過一半咯，唔係即係大半，我諗有一半係 term 3咯。咁另外嘅嗰啲就 term 1、term 2嗰啲，咪就係剩翻低嗰半嘅溝埋咯，係啊。OK，thank you。好啦，拜拜。再見，拜拜。